係，各位聽到嘛？OK，各位香港市民、各位記者朋友，大家好啊！我首先咧係再次就住大埔宏福苑呢個發生嚴重嘅火警嘅所有嘅死傷人士，包括我哋咧係殉職嘅消防員，同埋佢哋所有嘅家人咧，係致以最深切嘅哀悼同埋慰問。到目前為止咧，呢場大火已經造成咗128名人士死亡，包括咗108名咧喺現場移送出嚟嘅一啲嘅遺體，另外有4名咧係喺送咗去醫院之後咧係喺醫院入邊咧去世嘅人士，亦都包括咗咧有16具係燒焦咗嘅遺體，而家仍然咧係喺大廈入邊嘅。我哋唔排除咧，稍後當警方進入去作詳細嘅調查同埋搜證嘅時間咧，係有機會係另外再發現一啲咧係燒焦咗嘅遺體嘅。喺呢128名嘅死者當中咧，有39名我哋已經咧係確認咗佢哋嘅身份啦。咁喺餘下入邊嘅遺體入邊咧，大約有一半係喺單位入邊係揾到嘅。我哋相信咧係稍後時間咧都能夠辨認到佢哋嘅身份嘅。咁另外餘下嘅嗰40幾具嘅遺體咧，可能咧我哋仲要係用啲時間咧先能夠確認到佢哋嘅身份。另外咧，目前咧係我哋另外係有79名人士咧係受傷嘅人士嚟嘅。喺火警期間，我哋警方一共係接獲咗咧係467個係有關於一啲失蹤人口嘅求助嘅個案嘅，當中其實有部分咧係重複嘅。我哋而家確定咗呢啲嘅失去聯絡人士咧，有39名咧係死者嚟嘅，有35名咧係確認咗已經送咗去醫院受傷人士，有110人咧而家情況係安全嘅。大約仲有200名人士咧個情況係未明。呢200名人士咧係包括咗係我哋有89個係未能夠係確切辨認一啲嘅遺體嚟嘅。我哋初步係化驗咗大廈嗰啲嘅棚網嘅嗰啲嘅保護網我哋嗰個初步化驗咧係發覺佢係達到咗係一個阻燃嘅要求嘅，但係包圍住大廈嗰啲窗門嘅發泡膠板咧係高度易燃嘅。根據而家我哋初步掌握到嘅資料咧，我哋相信最初起火嘅位置係宏窗角低層外邊嘅嗰啲嘅圍網，其後咧係由於燃燒咗嗰啲發泡膠板，火勢迅速咧係向上蔓延，伸延到去多個嘅樓層，並喺短時間內咧係波及咗宏福苑其他6座嘅樓宇。大火咧係引燃咗貼喺嗰啲窗門上面嘅發泡膠板，令到玻璃爆破，令到火勢咧係急速增強，並且迅速蔓延到咧入到室內嘅。短時間之內，室內室外嘅面積咧係大面積係同時起火，最終釀成今次嘅災難。另外咧，高溫亦都令到嗰啲竹棚同埋嗰啲棚網係燃燒，燒斷咗嘅竹枝咧，亦都係飛墜，係引致到其他樓層係着火嘅。當然，正式起火嘅原因咧，仍然係有待我哋咧呢個進一步嘅調查。我哋今次救火面對好大嘅困難。首先，火勢蔓延咧係異常迅速，短時間內波及咗7座樓宇。另外咧，高層嘅棚架不斷係跌落嚟，堵塞咗一啲緊急車輛嘅出口，同埋一啲大廈嘅出入口，亦都嚴重阻礙咗我哋消防嘅同事咧係入去樓宇入邊係救援，亦都令至我哋消防嗰啲嘅車輛嘅旋轉台鋼梯咧係難以停喺咧最佳嘅作業位置。樓宇火勢非常猛烈，現場溫度咧係非常之高，係去到咧係500度，有時係超過500度添嘅。消防同事進行滅火嘅時間咧，遇到係非常高溫嘅情況，亦都令到同事咧唔能夠輕易推進去到一啲係較高嘅樓層。
樓宇入邊嘅空間非常狹窄，限制咗咧係每層可以工作嘅人手嘅數目。消防同事需要逐層同埋逐個單位進行滅火同埋救援嘅工作，而且單位入邊嘅雜物咧係相當多，大大增加咗我哋咧係工作嘅困難。消防處喺整個滅火過程入邊，由於現場溫度極高，所以個別單位咧係發生咗死灰復燃嘅情況，因此同時咧係需要重複去到一啲個別嘅單位進行滅火工作，亦都增加咗咧係工作嘅難度。而家現場基本上咧係已經係完成咗滅火同埋救援嘅工作，而家目標咧係盡快為火場係降溫。喺降溫之後咧，我哋會盡快安排屋宇署嘅同事入去檢查，確認樓宇安全之後咧，我哋就會請警方嘅同事咧係進行搜證同埋進一步嘅工作。就警方嘅刑事調查方面，琴日拘捕咗3名係年齡介乎52到68歲嘅男子，分別係涉事建築公司嘅2名董事同埋1名工程顧問。另外，警方咧係亦都去到嗰間公司嘅寫字樓同埋其中1名被捕人嘅住所進行搜證，係檢取咗14部電腦同埋大量嘅文件。呢3名嘅男子咧仍然繼續係被扣留調查。我哋警方而家咧係正在尋求律政司嘅一啲嘅緊急嘅法律意見。我哋係極度重視今次嘅火災，警方已經準備好咧，當現場條件許可同埋安全情況底下咧，係動員最大嘅資源，全方位去蒐證同埋調查。部分樓宇咧係相信最快可能咧係今日稍後時間咧就能夠安排到俾我哋警方嘅同事係進入去調查。整個嘅調查時間咧預計可能要去到3至4個星期。我哋警方將會同消防處緊密合作，繼續咧係組成專班進行一個嘅聯合嘅調查。喺度，我想咧係感謝消防處同埋消防處嘅同事，連日內咧係日以繼夜、不眠不休咁樣咧係進行滅火救援工作。我留意到有啲人咧係質疑我哋消防處嘅救援工作，我覺得呢個係對於我哋救火嘅同事係非常唔公道嘅。稍後時間咧，我會請消防處處長向大家係進一步解說。我哋要感謝所有喺火災入邊係參與救援或者受影響市民提供支援嘅唔同政府部門嘅同事。我亦都咧係見到我哋香港社會各界非常熱心，紛紛係提供唔同嘅援助。我相信災民咧係一定感受到係人間有愛。我呢度亦要衷心感謝我哋中央政府同埋廣東省相關部門對於我哋特區嘅全力支持同埋迅速協助，為我哋提供咗咧係所需要好多嘅裝備。但係我亦都留意到網上咧開始係有好多假消息，包括係講政府冇為佢哋咧係提供一啲嘅免費住宿，令到佢哋要去酒店咧住8000蚊一晚。亦都有啲人咧就話自己咧訛稱自己係消防員，基本保護裝備又唔夠，係冇飯食，要係等市民送嚟先有飯食。呢啲全部都係不正確嘅消息嚟嘅。呢啲有心人咧去散播呢啲不正確嘅消息，係希望係分化我哋嘅社會。我希望而家我哋係要社會團結一致，一齊咧係處理好呢件事嘅時候，唔應該俾呢啲咧係想搞亂我哋嘅香港人咧係有任何嘅空間。咁我而家稍後咧係首先交俾消防處楊永健處長同埋陳應用副處長咧係補充講解，稍後咧係由警務處嘅簡吉恩處理處長同埋咧係林敏嫻嘅新界北指揮官係補充。各位傳媒朋友，有關於宏福苑嘅5級火警，消防處喺今天嘅早上10點18分已經完成咗有關滅火救援同埋搜救嘅工作。喺今次行動裏邊，消防處總共出動咗391架次嘅消防車輛，185架次嘅救護車輛，一共出動咗2311名消防及救護人員。喺事件中有12名消防人員受傷，其中有1位
同事而家仍然喺深切治療部，佢係有呢個熱衰竭嘅現象。另外，其他同事嘅受傷係包括咗一啲骨折或者係一啲吸入濃煙。另外，我哋有一位同事隸屬沙田消防局嘅隊員何偉豪，喺呢個行動裏邊英勇殉職。頭先局長都講到，我哋今次係面對好大嘅困難，主要就係有一啲樓梯或者一啲窗度，我哋發現咗一啲發泡膠，呢啲係非常之易燃嘅物品。當有火警發生時，佢哋蔓延得好快，而將呢啲火警蔓延到單位裏邊，從而令到同一時間多個單位喺唔同嘅樓宇着火，同一時間亦引致好多求助嘅個案。同時一方面要處理呢啲求助嘅個案，亦要必須將唔同單位嘅火警撲滅，一步一步咁去推進。至於頭先局長都有提到，喺網上有好多討論關於我哋嘅行動，我呢度一一作一個講解。有提及過點解我哋唔使用呢個直升機喺呢次行動裏邊。我必須要強調，如果用直升機喺呢個火警裏邊掟水彈，如果喺個樓宇嘅上空投擲水彈，啲水係唔會係不會係會落入個火場裏邊，只會淋咗去一個大外圍，同個滅火行動係冇直接關係。第二，我哋要考慮嘅就係直升機駛近樓宇嘅時候呢，會有產生大量嘅空氣，會將個火警令到佢呢會更加蔓延得快，同埋更加大。另外有啲網民亦提到，點解我哋唔用一啲比較高嘅雲梯車？我必須喺度話俾大家聽，呢啲比較高，譬如講100米嘅雲梯車，佢要使用呢個雲梯嘅時候，可能大家見到我哋用緊而家我哋56米嘅雲梯車，係需要喺行動時呢，喺佢嘅車嘅兩邊呢去落一個積嘅，個積係有個闊度，越高嘅雲梯車個地面嘅闊度就要越闊。我哋而家緊急車輛通道嘅要求係6米，而相對用啲100米嘅雲梯車個闊度係要10米。所以用呢啲雲梯車，香港大部分嘅道路都唔能夠使用嘅。第三方面就係點解唔用無人機滅火？大家可能喺一啲視頻度見過一啲無人機滅火嘅片段。喺呢方面，我哋同廣東省消防總隊都有好緊密嘅聯繫。無人機滅火而家喺消防總隊裏邊仍然係探索階段、試行階段。用呢啲無人機嘅時候，我哋要考慮嘅就係而家無人機嘅承載，可能要睇翻啲片段都知道，無人機承載嘅滅火喉嘅直徑係遠遠比而家我哋消防車或者我哋消防喉嘅直徑為細，咁即係代表咗佢能夠去用嘅水嘅滅火係相對少，咁即係會引致你用無人機射水埋去一個頭先我講到今次係好多單位着火嘅情況呢，並不是一個有效嘅做法。另一方面呢，亦有人提到嗰個火警鐘，呢幾座大廈嘅火警鐘冇響到。喺呢方面，我哋昨天已經派出咗我哋防火組專責隊伍檢查咗8座大廈嘅消防系統嘅火警鐘，我哋發現咗佢係唔能夠有效咁操作。喺呢方面呢，我哋即將會採取執法行動。有關調查方面，我呢度都要同大家講一講嘅就係跨部門嘅調查專組已經成立咗，裏邊包括咗由消防處新界南總區助理處長帶領及新界南副消防處長做副主席，當中參與部門包括
警務處、屋宇署、機電工程處、房屋處、勞工處同埋政府化驗所，佢哋好快就會展開相關嘅調查工作。佢哋調查嘅方向主要分開兩方面，第一方面就係會調查火警嘅成因同埋火警蔓延得咁快嘅成因，第二方面就係個環境引致咁大量死傷。以下落嚟，我會交由消防處副處長行動去講解琴日喺呢個滅火救援行動當中遇到嘅困難，同埋成功能夠拯救到一個被困喺大廈裏邊嘅傷者。各位傳媒朋友，大家好。咁我會交代消防處琴日至到今朝早嘅救援行動。喺呢段期間呢，我哋對7座大廈裏面嘅超過1800個單位嘅門進行咗爆破，繼而係進入呢啲單位裏面進行我哋嘅搜索行動，確保呢啲單位裏面冇被困嘅人士。喺呢段期間，有個別嘅單位出現咗翻燒嘅現象，令到我哋嘅搜救行動倍感困難。雖然係咁，我哋仍然成功喺琴晚嘅6點半左右，喺宏道閣裏面嘅16樓梯間，成功救出一名男性嘅傷者，而佢係清醒嘅。我嘅簡報到此為止。好，跟住落嚟，由我講解下警方嘅行動。有關於11月26號星期三喺大埔宏福苑發生嘅5級大火事件，導致多人傷亡，包括一名消防員喺行動之中英勇殉職，我哋感到非常之難過同埋痛心。我代表警隊向遇難嘅家屬致最深切嘅慰問，並祝願受傷嘅人士早日康復。警方係高度重視呢一宗火警嘅事件，案發之後隨即動員超過1000名嘅警務人員，除咗負責維持秩序、協助救援同埋提供緊急支援之外，我哋亦都協助居民疏散同埋交通嘅安排。警方亦都設立咗傷者查詢熱線，熱線號碼係1878-999，1878-999。市民如果係懷疑有親友喺今次事件之中係失蹤，可以致電呢個熱線求助。呢個熱線係重大事故或者災難嘅時候，我哋設立嘅一個專用熱線，係俾市民查詢懷疑喺事件之中受傷或者失聯嘅親友嘅情況。熱線由專責人員集中接聽同埋收集資料，協助致電者了解相關嘅情況。警方亦都會使用重大事件調查及災難支援系統，將失蹤者同埋災難中傷者嘅人士嘅資料輸入去呢個系統，透過自動校對嘅功能，識別傷亡者人士嘅身份，以加快協助公眾人士對失蹤者嘅查詢。另外，警方亦都喺大埔廣福社區會堂設立咗辨認處，協助失聯者嘅家屬經相片初步辨認程序，希望協助有關家屬能夠盡快得知失聯親人嘅情況，縮短家屬對親友生死未卜嘅煎熬。喺完成初步辨認之後，警方會盡快安排有關嘅家屬進行正式嘅遺體辨認程序。另外，警方亦都會繼續全力進行調查同埋善後嘅工作。此外，我哋亦都會調動災難遇害者辨認組，調配一切可行嘅人手同埋資源，務求喺最短時間之內有系統咁樣辨認遇害者嘅身份，協助家屬確認親友嘅下落，並為後續嘅調查同埋善後嘅工作提供證據。
喺消防同事完成咗佢哋嘅工作之後，警方會盡快接手現場進行調查工作。每當消防同事確認一棟大廈嘅安全，警方就會立即接手呢棟大廈，並派員上樓進行搜索同埋調查。我哋嘅最終嘅目標係同一時間喺7棟大廈一齊進行搜索同埋調查。警方已經安排咗足夠嘅人手，隨時去接手呢一項嘅工作。我哋預計呢個搜查行動同埋搜證嘅工作係會有一定嘅挑戰，因為根據消防同事所提供嘅資料，現場有部分嘅範圍溫度仍然係超過攝氏200度，我哋需要等到降溫之後先至能夠進場。加上喺火災之後，大廈裏邊嘅環境係惡劣，唔少物品亦都倒塌，導致咗搜索嘅空間係非常之狹窄。為咗讓受影響嘅市民可以盡快回到住所，我哋會分階段解封各棟涉事嘅大廈，即係每完成一棟大廈嘅搜證之後，我哋立刻解封呢座大廈，能夠希望讓市民能夠盡快回到去佢哋嘅住所，了解情況，以及做善後嘅工作。喺調查方面，正如頭先局長所講，我哋警方已經就火警懷疑涉及嘅罪行拘捕咗3名52歲至68歲嘅男子，佢哋係涉事建築公司嘅2名董事同埋1名顧問。警方亦都去佢哋嘅寫字樓同埋住所搜集等嘅證據。呢3名男子仍然係被扣查，我哋正尋求緊律政司嘅緊急嘅法律意見。有關調查起火原因方面，警方同消防處已經成立咗專案小組，對事件作出全面嘅調查，一定會將呢宗案件提交俾死因裁判法庭去處理。警方係極度重視今次嘅火災，已經準備好喺現場條件許可嘅情況之下，我哋動員最大嘅資源，全方位去搜證同埋調查。部分樓宇預計喺今日嘅稍後嘅時間可以安排警方進入去調查。整個調查過程可能需要3至4個星期，警方係有信心同埋有足夠嘅人手去處理。我哋明白到呢個事件帶嚟唔單止係損失，仲有好多市民揮之不去嘅焦慮以及深切嘅悲傷。往後嘅日子，我哋會繼續竭盡所能，落手我哋嘅職責，陪伴大家一齊走過呢個最難捱嘅時間。唔該晒。你好，港台嘅，想問翻，其實暫時睇咧，即係起火個原因，會係邊幾方面啦？即係都見到有一啲嘅片段或者相片都見到有啲工人喺棚架嗰度吸煙，呢個可能性有幾大啦？同埋暫時睇嗰個翻燒嘅可能性又有幾大啦？最快幾時係可以解封俾啲居民係翻屋企拎翻啲財物咧？會唔會其實都要等3至4個星期，你哋警方入去搜證之後先至可以啦？應該好。咁啊，首先咧，我哋根據而家目前咧掌握到嘅情況咧，我哋相信咧係起火就係喺呢個嘅宏昌閣嘅低層咧係開始起火先嘅。咁啊燒着咗係嗰啲嘅係棚網之後咧，係好快就引到上去燒着咗圍住玻璃窗嘅發泡膠板，咁啊導致到咧係呢個火咧係迅速蔓延，係燒到去其他嘅樓層，同埋燒到去咧係其他嘅一啲嘅大廈嘅咁呢個係我哋初步理解嗰個嘅成因。咁啊包括咧就係嗰啲嘅發泡膠板燒着咗之後咧，令到高溫，令到玻璃爆破咗之後咧，啲火係燒咗入去室內，所以令到室外同埋室內同一時間咧係大範圍咧係着火嘅。咁另外講到咧就係翻燒嘅情況，其實而家我哋消防嘅同事咧已經喺度灑水㗎啦。我哋相信翻燒情況咧機會唔高，但係我哋同事要確保現場除咗唔會翻燒之外咧，個溫度係降翻落一個咧係安全嘅溫度。頭先都提過，部分而家嘅樓層咧
個溫度仲係去到28度嘅，呢個絕對係唔適宜咧喺呢個階段咧係入去。但係當然，我哋係每一個大廈每一棟咧係去到一個安全嘅情況底下，就會首先係叫我哋嘅屋宇署同事入去巡查，確保樓宇係安全，我哋就會揾警方入去咧係進行檢查。所需嘅時間係大約3至4個星期，我哋希望能夠盡快能夠早一日得一日，可以將個地方咧係解封，讓市民咧係翻去處理翻佢哋嘅事情。咁多係咪好無線？首先想請教翻，其實嗰8座大廈個消防系統個鐘而家知唔知道係人為因素熄咗啊，定係其他故障啦？同埋其實而家有冇一個確實生還者嘅數字？同埋如果最差情況，有冇可能喺一啲大廈邊嘅遺體完全係冇機會去識別翻出嚟？有冇方法係令到每一個人都可以知道自己親屬嘅情況咧？唔該。係好，咁啊，或者我答咗第二部分先啦。咁有關於呢個火警鐘嗰度咧，我等下消防處處長咧係回答大家啊。咁咧就係有關於嗰個嘅遺體辨認方面咧，咁其實我哋警方呢方面咧係有即係好多嘅訓練嘅，呢個包括我哋可以係從嗰啲受害人一啲嘅身邊嘅物件啦，或者係從受害人咧一啲嘅身體特徵啦，例如有冇啲疤痕啦，同埋咧最後咧係可以用呢個 DNA 咧係去確認嘅，咁我哋會盡量咧係將呢個遺體嘅身份係辨認出嚟嘅。有關於係防火鐘嗰度，我交俾楊永傑處長去回答。有關呢個8座大廈嘅消防警鐘。我哋昨天咧已經派出咗我哋防火組嘅同事咧，即刻立刻做一個檢測。關於佢嘅操作係咪有效？我哋發覺呢8座大廈嘅警鐘咧係操作係有問題，所以咧我哋隨即咧已經咧係收集咗相關資料，我哋將會係採取執法行動，去對相關呢啲消防設備嘅消防設備承辦商咧採取一啲執法行動。但係開始檢查嘅時候，其實個情況係點樣咧？明唔明有冇聲道嘅咧？我哋去試嗰時係冇聲嘅，係冇色，但係冇聲響嘅。Question in English, please. So 2 questions in English. Firstly, can you tell us whether there's going to be any compensation for the residents? A lot of them right now are thinking about how they can go on to maybe get a longer-term plan for a home. Secondly, can you give us an update on the corruption investigation regarding the construction company? Thank you. Right. First of all, investigation regarding any corruption allegation or investigation will be done by the ICAC. And secondly, you talk about compensation, right? So I would like to explain it about our financial assistance to all the victims and their families. I think our government will have different schemes to support the family, and also I understand that a lot of private organizations are organizing it. As a matter of fact, Secretary Alice Mak and Secretary Ms. Kristen, they will hold a separate press conference a little bit later to elaborate on all the financial assistance and other kinds of assistance that we can offer to the victims and their families. English question from the South China Morning Post. So it has been 3 days after the fire. So why isn't there any basic demographics of the deceased and the injured, as you already got the information and the condition of the people? Why don't you release them to the Korean public? Thank you very much. In fact, we are releasing the information right now. And as a matter of fact, for the time being, there's 128 deceased that we discovered, including 108 body we removed from the scene, and 4 passed away in hospital, and we have 16 burned body that are still within the building. And in fact, our police has a special team that they are going to deal with all the missing persons or identity of the deceased. Maybe I can repeat the phone number. Oh, okay. You can make inquiry with the phone number. We have set up a casualty inquiry unit, and we have a hotline. The hotline number is 1878999. 1878999. Thank you.
I think we need time to get all the details. As I said, even some of the disease we cannot be fully identified yet. So I think at appropriate time when we are getting of all the information, and we are more than happy to release all the information that public is concerned. There's nothing government is unwilling to do. 局長你好，商台首先想問咧，因為頭先就講到起火，一開始起火係喺宏昌閣啦，但係其實實際點解會燒着咗網嘅原因係咩咧？係咪嗰個準則唔夠高啦？同埋咧，今次有120人死啦，點睇外界認為呢個係人禍呢個説法咧？唔該。咁啊，首先咧就係我哋而家初步嘅調查咧，就喺宏昌閣低層咧係嗰啲圍網係着火先嘅。咁啊頭先我講過啦，我哋初步嘅研究咧就係話呢啲圍網咧嗰個嘅阻燃度係合乎要求嘅，但係嗰個發泡膠係高度易燃嘅。我哋初步嘅調查相確信咧，就係呢啲燒着咗嘅發泡膠令到個溫度咧係非常高，令到咧係呢個嘅圍網，包括埋個竹枝同埋其他物件咧都係着火，亦都包括玻璃爆破咗之後咧係啲火飛咗入去室內，燒着咗室外入面嘅雜物嘅。大家要明白呢啲嘅圍網雖然係達到一定嘅阻燃嘅要求，但係當你遇到高溫嘅時間咧，都會着火嘅，包括竹棚都會着火嘅。佢係只係阻燃嘅啫。咁呢個就係我哋初步嗰個嘅情況。咁至於目前嘅調查嚟講咧，我哋係會包括一個嘅係整體嘅一個刑事調查啦，同埋琴日我哋特首都講咗啦，我哋係有幾個唔同嘅工作組咧，係就住頭先所講一啲關注事項咧，會作出詳細嘅調查。咁呢個工作組喺適當嘅時間咧，亦都會將個調查嗰個結果咧向公眾咧係解説嘅。我頭先講咗啦，我哋工作組咧係會將調查結果咧係稍後咧係會係向大家咧係解説嘅。好，我哋加埋最後一條好，我想問頭先提到事故調查會進行調查之外，會唔會對經濟損失會展開調查？會涉及啲咩機構，以及有咩應對措施？係。咁就住咧係一啲經濟援助方面咧，頭先我提到啦，我哋無論係政府或者社會各界，對於今次嘅受害人同埋佢嘅家屬咧，都係會提供咧係好多嘅協助，包括一啲即時嘅現金協助。咁呢個只係即時嘅啫，稍後咧仲會有好多其他協助嘅，包括咧住宿方面有協助啦。咁呢個稍後咧，麥局長同埋咧就係孫局長咧係會有一個嘅係另外一個嘅係新聞發佈會，係就住我哋如何協助呢啲受害人士同埋屋企人咧係會作出詳細解説。